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咧又嚟咧分享日津真道作主門徒啦。咁啊，我哋講緊咧就係枝蓮葡萄樹啊，約翰福音第15章1至17節啊。咁我哋就講咧呢一段嘅經文好重要啦。咁就會慢慢同大家咧去咀嚼啦。咁就我哋講咗咧呢三大段裏面咧嗰頭兩段嘅啦。咁第一段咧就係一至到sorry 唔好意思，我哋講咗咧係咧第一呢三大段裏面咧第一段嘅頭兩個部分啦，係嘛？嗱1至3節啦，同埋4至6節啦。咁今日咧會講埋咧第三個小段7至8節。嗱，我哋睇下聖經啦。咁我哋係第一個小段係咪講咗啦？記唔記得啊？呢啲嘅內容咧，我哋上次咧都已經係講咗噶啦。好啦，咁我哋咧亦都咧係去到第二個小段咯。第二個小段係4節至6節啦，係嘛？咁呢個咧我哋上一次講噶啦。講到咧，原來有啲枝子咧，佢哋如果唔係常係喺葡萄樹上面嘅時候咧，佢哋咧係會代表咧係唔係基督徒嚟嘅噃。因為牧師唔會啊，係咪啊？嗱，你前面咧講到咧第3節咧，現在你們因我講給你們嘅道咧已經乾淨啦。咁呢個你們係嗰11個門徒啊嘛，係咪11個使徒啊嘛？咁咧跟住第4節，你們要常在我裏面，係嘛？然之後就話你們若不常在我裏面，咁講緊咧，如果唔常在主裏面嗰啲咧，咪都係嗰11個使徒咯。咁點會係唔得救嘅咧？咁樣嗱，其實就唔係喎。點解咧？因為如果淨係得第4節咧，你可以得出呢個結論，但係仲有第6節喎，係嘛？啊，所以咧，原來第4節咧就係講啦，提醒信主嘅人你係信主噶嘛，你係真門徒啊嘛，咁你唔應該，你嘅常態咧唔應該咧成日都唔喺葡萄樹上面噶噃，係嘛？如果你嘅常態成日都唔喺葡萄樹上面咧，咁就係有矛盾噶噃。而且你要知道啊，一旦你唔係成日喺葡萄樹上面咧，即係唔係常態偶然有一段時間，可能有一個禮拜有一段時間你成日都唔喺葡萄樹上面，咁你嗰段時間咧，自己就不能夠結果子啦，咁樣。咁所以咧，分唔分到啊？如果淨係第4節嘅話咧，冇第6節咧，咁係呢啲不常在葡萄樹上嗰啲咧，應該只係指到咧嗰11個門徒喎，咁即係信咗主嘅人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唔係完全係咁嘅喎，當然提醒咗11個門徒，但係亦都有第6節嘅喎。第6節話：人若不常在我裏面咧，就好似枝子抌喺外面枯乾，人執起嚟咧就要抌喺火裏面燒啦。從呢一度咧，我哋會睇到咧，呢一啲唔係常態裏面咧，唔係咧喺葡萄樹上面咧，其實係會有地獄嘅火㗎噃。好，咁第5節咧亦都係講到話咧，如果我哋成日喺葡萄樹上面呢個係同基督徒講啦，咁咧你就多結果子啦。離咗主咧，我哋就唔能夠為主做任何咧聖工，亦都冇辦法咧係領人咧做主嘅門徒噶噃，結唔到果子噶噃，得唔得啊？咁我補充咗呢度好啦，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就繼續啦，去到咧呢一個三大段頭一段嘅最嬲尾嘅一個小段啦，即係第7節同第8節啦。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嘅話咧
亦都常在你們裏面。凡係你們所願意嘅，祈求就給你們成就啦。咁所以咧，呢一度講到話，除咗要信主啦、洗澡啦，咁仲要洗腳喎，咁先至可以同主有份噶。記唔記得約翰福音第13章講啊？係嘛？咁然之後咧，其實呢度咧就令我哋諗起同祭壇同埋洗作盤啦。啊，你話咩嚟嘅牧師？呢度完全冇提喎。咁但係咧，如果你熟聖經咧，你就會諗起咧，洗澡啊、洗腳啊，洗澡係代表寶血洗淨喎，咁咪代表咧嗰個獻祭啦。洗腳咧，即係話就要係潔淨自己先去親近神啊嘛。咁令我哋會諗起咧會幕或者聖殿裏面咧嗰個嘅上帝吩咐咧設立嗰個模式嘅喎。咁一陣間我哋會睇下呢個模式嚇。咁我睇落去先嚇，一陣間先睇嗰幅圖嚇。咁啊，如果我哋係經過咧呢一個基督嘅救恩寶血洗淨，又經過咧係潔淨自己，咁咧我哋應該咧就成日都有主嘅話喺我哋裏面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就係日吃生命糧，有主嘅話，咁我哋咪可以食到生命糧啦，係嘛？咁而且咧呢個生命糧咧係能夠讓我哋有亮光嘅。點解啊？因為咧，當我哋日吃生命糧之後咧，又去遵行咧，即係日吃完之後你係日行喎，日吃生命糧再加日行主道喎，咁啊犀利啦！咁咧我哋就好似咧經歷到咧入到去呢個聖所裏面啦，咁咧有陳設餅食啦，咁啊陳設餅嘅旁邊咧有金燈台喎，嗰度有亮光喎，咁我哋讀聖經咧都係要讀到有亮光嘅，但係點能夠讀到有亮光咧？就係你要唔單止讀，你仲要去遵行因為當你咁咧，上帝就向你顯現啦。咁就係咧，唔係真係成個上帝咧，係俾你睇到啊。如果咁，你真係起碼都好似保羅咁就盲咗啦。咁乃係話咩咧？讓我哋有亮光，可以咧可以睇到上帝啊嗰個神嘅話語嘅解釋，可以喺當中認識神啊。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就給你們成就啊。咁呢度係按住主嘅真道咧，去奉主嘅名祈禱啦。哇！咁你有啲人咧就唔理第七節前面嗰兩句啦，又唔理第八節啦，咁啊淨係抽咧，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就給你們成就咧，咁啊解錯聖經啦。呢度咧就係話你要信主啦，你要潔淨自己啦，你要讀聖經啦，你要行聖經啦，然之後咧你行聖經嘅話就梗係按住聖經嚟到祈禱啦嘛。你按住主嘅真道嚟奉主名祈禱嘅時候咧，咁咧當然上帝會聽啦，係嘛？因為你嘅祈禱咧就好似金香爐嗰啲煙啊，就全部升到天父嘅面前啦。因為你唔係妄求啊嘛，你係按主嘅真道奉主嘅名祈求啊嘛。咁啊，你們就多結果子啦。咁啊，有天父咧去造就你、調教你、去修你咁你就咪多結果子啦。因為講到要修理呢個枝子，天父修理嘅枝子咧，就讓你結果子更多啊嘛，係嘛？咁我哋要去到施恩寶座前咧，先有可能咧蒙天父去造就調教噶噃。咁咧，佢話如果我哋多結果子咧，父就因此得榮耀，而我哋咧就係主嘅門徒，所以我哋要有以上嘅屬靈生活嘅人咧，佢信仰先至係唔會係虛噶，佢信仰先係真實嘅，即係等於雅各書講嘛，你有信心冇行為，
咁你嘅信心可能係虛嘅噃，係嘛？你嘅信仰係虛嘅。咁我哋需要咧有以上嘅屬靈生活咧，先證明到咧我哋係基督徒噶，係咪？咁啊呢度咧有一幅咧就係會幕嗰個樣式聖殿同會幕樣式都一樣嘅不過咧我就俾會幕你睇啦咁啊一樣嘅啫咁希望咧你去對照。咁你要有乜嘢屬靈生命成長嘅進路咧，先至可以咧係證明咧你係一個真嘅基督徒，你係主嘅門徒啦咁樣。第一咧，嗱你見唔見到會幕咧喺呢個東邊入口入去一入去咧，呢個英文字 E 呢個字就係東邊嘅入口啊，一入去咧就有個銅嘅祭壇，呢個銅嘅祭壇就係愛嚟獻羔羊噶啦。咁係講到耶穌基督嘅救恩啦。咁我哋要經過呢個銅嘅祭壇有耶穌基督佢呢一隻咧代罪嘅羔羊神嘅羔羊為我哋流血，我哋蒙佢寶血洗淨。嗱，如果冇呢樣嘢咧，就乜都唔使講啦，邊有屬靈生命啫？係嘛，完全冇啦，係咪？好啦，但係你話我信咗主咯噃，我有永生嘅嘅盼望啦噃，咁樣咁咧，你以為咁就 OK 啊？唔係嘅，如果你真係信咗主咧，你應該唔中意犯罪嘅，咁所以咧，你應該要咧洗乾淨自己嘅腳污，如果唔係咧，你就同主咧冇份啦。咁即係話你唔使旨意再往前行咧去親近神啦。你同主冇份啊，點樣往前行去親近神咧？咁所以我哋由銅祭壇咧就往前行到呢個洗濯盤啦。咁呢個洗濯盤咧就係祭司咧愛喺嗰度咧就潔淨自己，潔淨咗咧先可以入去咧呢個聖所，見唔見到啊？聖所裏面咧就有陳設餅喎，即係喺個上面嗰度啦，係嘛？有陳設餅，有個箭嘴，有啲文字寫住咗喎。咁就係代表咧生命糧啦。咁入去嘅話咧，你就可以食到陳設餅，食到生命糧啦。咁如果你冇經過一同二咧，你又冇三嘅。咁又唔係喎，我都返教會聽到㗎噃。唔係喎，我都係咧有係參與咧靈修嘅栽培㗎噃，咁樣咁但係咧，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冇一同二咧，你係你係聽到聖經你係有靈修讀經咁樣，不過咧你係冇吸收到你冇食到生命糧。咁去到咧，如果你係有食到生命糧恭喜你，即係你唔單止寶血洗淨，你仲係洗埋腳污，咁你食到生命糧啦，你真係好好喎，好恭喜你喎。但係咧，你都需要有聖靈使到呢個聖經係有亮光嘅咁要點咧？你就要唔單止係讀聖經、明白聖經，你仲要遵守主嘅道就正如約翰福音咁講，有咗主嘅道又遵守嘅呢個人就係愛我嘅，愛我嘅咧必蒙我父愛他，主亦都會愛佢而且向佢顯現呢個顯現咧就係金燈台蒙聖靈藉着聖道嚟到光照我。咁有咗呢四樣嘢之後咧，就可以就可以咧按着主嘅真道咧，奉主名祈禱啦。我去到個金香爐，記唔記得再往前行，金香爐好靠近嘅幔子嘅喎，一過咗幔子咧，就入到至聖所噶啦噃，係咪咁頭先解釋咗啦，點解我哋可以去到金香爐啦？因為你喺去到呢一個嘅程度咧，去到呢個狀態咧，你唔會妄求噶，你係咧按住主嘅真道咧嚟奉主嘅名祈禱，咁你祈求咧當然能夠成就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進到上帝嘅面前，經過呢個幔子咧，
去到上帝嘅面前。你話牧師啊，使唔使咁論盡㗎？希伯來書唔係講咩？我哋咧有咗耶穌基督呢一個嘅救恩咧，有條活路啊嘛，一路咧就係入到嚟呢一個嘅聖殿啦、會幕或者聖殿啦，然之後咧就經過銅祭壇洗作盤入到去個聖所啦，跟住就係直過埋個幔子咧去到至聖所啊嘛，有條活路去到施恩寶座，至聖所裏面就有個施恩寶座啦。咁咧，你話唔係咁嘅咩？嗱，又係又唔係喎？因為咧，你如果咧，你係有呢一個嘅福分嘅啦，不過你要經過一啲嘅程序。正如主耶穌講，你唔洗腳你就同佢冇份。咁你同佢冇份，我請問你點去到施恩寶座前呢？係嘛？咁咧，所以咧，我哋係要經過咧一二三四五個步驟咧，先嚟到第六個咧，進到上帝嘅面前。咁第七個嘅屬靈生命嘅步驟咧，我哋去到施恩寶座前，我哋就蒙天父咧，使到我哋嘅屬靈生命能夠成長啦。咁天父咧就亦都會造就我哋啦，好似個比喻咁。如果我哋好似葡萄樹嘅枝子咧，佢就修理我哋啦，係嘛，調教我哋啦。目的係乜嘢啊？目的係我哋能夠結出果子啊，係嘛，而且結果子更多啊，而且咧係顯明我哋真係佢嘅門徒，顯明我哋係佢嘅門徒啊。啊，咁所以咧就係咧。好緊要嘅啊！今日咧，我哋就唔繼續落去咯喎。本來咧，我哋仲有咧呢一個第二大段同埋第三大段嘅。咁我哋而家咧，今日咧，我就停喺呢一度啦。好唔好啊？願上帝咧賜福俾你。